又嚟到朝聖之路葡萄牙線 Day 2啦。第2日就由海岸線入翻到去中央線，就即刻多翻好多車仔喺你隔離啦，同埋見翻好多朝聖之路嘅路牌，多到可以話係唔使睇地圖啊，都識得行啊。同埋有好多呢啲我都唔知叫咩啦，放心啦，之後佢自自然然就會喺你塊面度黐住咗，或者係唔覺意食咗。中央線嘅風景簡單嚟講呢，就係農村、行山同埋小鎮，呢個都算係我哋今日幾靚嘅一個地方嚟嘅。睇下呢條小橋流水。跟住都係啲教堂啊、馬路啊，大量嘅肥料味啦。個早餐都唔知咩事，好似消化得好快咁，有啲肚餓。本身喺地圖度揾到間餐廳呢，就唔知係冇開定係執咗啦。咁就唯有拎自己嗰盒家傳之寶出嚟食咗佢啦。成個朝聖之路呢，其實我都係長期有一排餅同埋幾條朱古力都夠做噶啦，就會捱到去有餐廳或者有超市補給嘅。今日 Day 2中央線嘅畫面其實都算幾清幽，同海岸線嗰種無窮無盡嘅海景，同吹到你個頭都甩嘅海風有啲唔同。終於有一間 cafe 係可以坐低食下嘢啦，而呢度都係 cafe 比較多嘅，都係啲麵包啊、多士啊、炸嘢啊、薯條啊、漢堡咁啦。中意飲咖啡嘅人呢就開心啦，基本上呢，你係可以由頭飲到落尾嘅。而我哋今日嘅住宿洗衫呢係非常之人性化嘅，同埋好多嘢可以俾你慢慢調教嘅。冇錯，就係手洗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先，下集再講，拜。